Hello，大家好啊！我係茶哥哥，好高興同大家見面啊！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吓，同埋訂閱。Facebook 嘅朋友如果仲未訂閱我哋嘅，就撳下呢一度啦吓。最終YouTube 嘅朋友咧，亦都可以訂閱我哋東方烘焙茶莊啦吓。今日咧我就揾到餅茶，揾到咩茶咧？就揾咗依餅茶。咁諗住試嘅，諗住做，跟住嚟講就做一個直播啦，介紹俾大家。咁反正都係啦。不如我就咁直接試啦，係嘛？俾大家睇下呢一隻茶得唔得啦，係嘛？咁啊最好啦，快靚正。好啦，唔阻大家時間，即刻試下呢一餅茶。早兩日咧有一個好似85歲嘅老友記，咁咧就上嚟同我傾下偈啊，咁樣好有心啊。咁咧佢仲拎個餅茶俾我，叫我幫佢試下睇下得唔得。我話叔叔，你都85歲咯，健康啲。呢餅茶咧你就唔好飲啦。佢儲咗10幾年噶啦，呢餅茶我沖俾佢飲落去，真係有個顏色之外就好似飲水咁咯。如果係咁樣嘅話，不如叫佢即係健康着想，你就唔好再飲啦。其實呢隻茶我都未試嘅，我就喺標題度咧打個5折落去。呢餅係茶餅嚟嘅，呢餅係乜嘢茶餅嚟嘅咧？呢餅係下關茶廠嘅，呢餅咧18年噶啦，2007年到而家，呢隻貨係我哋2007年入到而家。咁下關茶廠咧，佢都係屬於一個大廠嚟嘅，可以咁講啦吓。萬海茶廠跟住到去噶，但係咧萬海茶廠咧就因為主要做出口啊。你見到嘅中茶牌大多數7542嗰啲萬海茶廠，佢主要做出口大益就係做內銷啊。咁下關嚟講咧，佢係專做內銷，但係咧佢咧就嘅貨咧就坦白講咧就比較參差。佢出口裝嗰啲咧就非常好嘅，內銷裝嗰啲咧你可以唔使掂嘅，係啦。咁呢隻係外銷裝嚟嘅。咁茶哥哥話外銷同內銷嘅分別係點樣啊？其實嚟講咧，張紙係一模一樣，分唔到，要飲落去，飲落去你就明白。乜嘢叫做外銷同內銷啦？外銷咧，因為佢有個標準啊嘛，比較規範同埋有個檢驗制度都比較嚴謹，所以嚟講咧質素咧係會比較好。你唔好見張紙咧一模一樣咧，就以為入邊啲貨係一模一樣，係兩件事嚟嘅。同一張紙可以有幾批貨出都得嘅。呢個就係我個人覺得就係下關茶廠做死自己就係咁解啦。好啦，同埋佢而家私有化咗啦嘛，佢唔係國營啦嘛。咁變咗嚟講咧，仲參差，仲離譜。好啦，呢隻咧，我介紹一下。咁呢隻茶餅嚟講咧，佢係叫做個 number 咧係叫做8633。8633係代表咩咧？86年嘅研發啦，咁3級茶啦。咁3咧就係下關茶廠一個 model number 嚟嘅，佢嘅茶廠嘅 number 係3，萬海茶廠就係2，就係咁樣去分啦。好，有興趣朋友咧，亦都可以喺我哋嘅 QR Code 嗰度咧，你射入去咧，你就揾到呢個茶餅噶啦。而家咧我哋個購物車咧仲未改價錢，一陣間就會改噶啦。而家我哋試下，我預計就益下大家嘅係5折發售嘅，但係有個期限，我試完先知個期限到幾時啊。好，我哋首先嚟講咧，就攞把刀仔，刀仔唔係吉大髀啊，反正都係要試。開茶餅小心啲喎，鐵餅嚟講咧，呢隻叫鐵餅喎，唔係中間有個肚臍嗰啲叫常，嗰啲中間有肚臍嘅常規餅，呢隻叫鐵餅。鐵餅有個唔好處咧，就比較硬身啲，但係如果你識開茶餅嘅咧，就好易開嘅啫。佢嘅好處咧就係比較甘，下關嘅茶廠咧嘅茶咧比較甘厚，個力度就強啲嘅。好啦，我哋落幾多克咧？一般18年茶我哋可以落8克落去就 OK 啦。哇！咁我哋慳啲啦，我哋放7克好啦。啱啱前咗唔好再叫啦。佢呢啲叫鐵釘，呢個鐵釘有咩用嘅咧？佢就係等啲茶餅同茶餅搭住之間咧，佢中間咧有空氣流通啊。好啦，俾大家睇下。呢餅茶咧，佢有幾個 model number 嘅。你喺出邊成日常見嘅咧，係8653係比較多。咁我哋咧有8633、8613同埋8603嘅，至頂級就8603。
係啦，8603我哋都好似冇，係啦，8633咧就屬於都係比較高級嘅呢一隻個茶底我講下。好，我哋而家沖嚟睇下。嗱，今日我哋用壺仔沖好耐冇用過呢個壺仔，呢個壺仔係沖泡嚟嘅呢個。嗱，呢啲細嚿啲嘅我哋就唔使搣嘅，大嚿嗰啲咧你就搣細少少咁佢出嚟咧就比較均勻啦。因為我發覺咧，其實啱啱又發覺咧 Facebook 有新功能可以擺啲圖片咧喺隔籬。而家我哋沖緊呢隻咧就係左手邊呢度係左手邊係啦。而家係沖緊呢一隻餅係啦，8633。嗱，我哋第一泡，通常嚟講我哋普洱咧就洗兩泡。嗱，咁樣聞咧就冇倉味啊。有倉味好唔好咧？我個人嚟講咧，你個倉味係幾食得幾深啦嗱，倉味咧就可以退嘅，係啦，唔係退唔到嘅，就睇下你嗰個環境點樣去處理。但係如果有微倉味嘅茶，退咗之後咧，你隻茶會好滑好順。反而太過乾倉咧，我哋嗰啲就係唔係咁適應。嗱，而家洗茶嘅啫，聞一聞佢先冇倉味，因為呢隻茶咧8653咧有啲倉味，呢隻8633冇倉味，啱啱炒出嚟見到。不過沖普洱幾嘥水啊，尤其是用壺仔。其實養壺嚟計咧，臨茶壺最好落咩茶咧？就係落烏龍茶比較好，因為烏龍茶嘅油性比較高，養出嚟個壺仔咧起油嗰個會快啲，普洱就會比較慢啲。嗱，大致上我焗佢5秒鐘度咧，可以出湯噶啦。湯色 OK 通常普洱嚟講咧，最好飲咧就係第5泡，而家係第1泡。呢隻茶可以沖10幾泡，最少15泡。如果係自己嚟計咧，你就唔使落咁多，你可以搵個細啲嘅茶壺。通常嚟講咧，我仲有個茶壺仔嘅，俾大家睇下。當我要飲啲舊嘅普洱嗰時咧，我自己咧就會用呢個茶壺仔落3克，呢個茶壺仔可以對比一下，咁大個。落3克呢個係啦，咁就夠噶啦，沖普洱。嗱，乾倉嚟嘅呢一隻叫乾倉啦，回甘好好嘅，呢隻力度好強。不過通常嚟講咧，擺10幾年咧，第1、2泡咧都係麻麻地，佢會有少少雜味或者少少水味啲咁樣。通常嚟講咧，我有啲客朋友咧就係話，一嚟到咧，你同我洗5次，跟住嚟講先開始飲嘅呢啲山普。因為太過襟飲啦，佢得個零鐘頭時間，你坐喺度，你洗得我2次，跟住慢慢飲到肚都飽埋，橫掂都係啦，飲茶啫嘛，喺頭嗰5泡洗咗佢咧，跟住先至開始飲。普洱唔嘥嘅，因為太過襟沖。嗱，呢隻好夠力度呢隻。但係如果你話要講好滑普陳嗰隻咧，呢隻係未夠時間。普洱咧算係叫飲得到嘅古董。佢好唔好飲咧就係時間。普洱就俾錢買時間。我哋下邊呢隻咧遠年普洱咧，中間嗰罐咧係舊嘅散茶嚟嘅。嗰隻咧，嗰日嗰位玩太極嘅老人家85歲，飲完呢隻茶之後咧，佢好開心，好中意呢一隻，跟住就買咗一罐翻去。而家我哋做緊係168蚊一罐呢一隻。即係呢一隻好陳香嘅，好甘嘅，好純嘅，同呢啲一樣，又係有甘又甜口。但係呢隻力度強啲，因為點解咧？佢時間未夠，呢一隻咧當18年，我嗰隻咧成30年，差好遠係嘛？
佢沖出嚟咧係蜜汁咁黑嘅，但係一啲苦澀味都冇，飲落口好順好滑好甘吓。嗱，呢啲茶咧中意口感強勁嗰啲咧，個喉韻比較強啲嗰啲咧，呢隻咧啱就啱啲朋友仔啊！呢一隻下關好夠力度，同埋帶少少微微嘅花香啊！而家呢一隻，咁你話喂，佢鞋唔鞋咧？一啲都唔鞋啊！不過口感咧就唔會話好似牛奶嗰種嘅滑度嗰啲咁樣，澀唔澀咧？唔澀，但係咧就會令你咧而家喺我條脷嗰度咧兩邊咧就慢慢開始生津啦因為刺激你嗰個分泌啊！咁而家就開始係咁成個口嗰啲口水分泌咧係咁飆出嚟啦！而家第三泡，一陣間咧我哋沖可以沖到6-7泡呢一隻。你今日咧我哋都係用炭火煲水嘅呢一隻。早晨啊 JC， 好似我未試過咁早去做直播喎，第一次咁早嘅喎，話時話真係。而家市面上嚟講咧，青餅18年乾乾淨淨750蚊餅，真係好難揾㗎啦！而家嗱，我沖埋呢泡咧就講多個笑話俾大家聽下。而家成個喉嚨咧飲咗2泡，已經係回甘啦，已經係成個喉嚨都好甘啦呢一隻呢啲係適宜咩咧？血壓高人士飲就啱啦或者咧係一啲膽固醇高亦都啱嘅。但係呢隻茶咧，血壓低嘅朋友你就唔好亂嚟啦因為點解咧？其實血壓低嘅朋友咧，好多茶都係唔飲得嘅，你要飲啲比較淡口啲嘅全發酵嘅茶會比較好啲。例如一啲呢啲咁樣佢呢啲係慢慢後發酵嘅茶，即係你就唔係咁適宜飲嘅。即係軟年鋪你都仲好啲，係啦。熟茶就會比較好啲生茶咧你就麻麻地啦血壓低嘅朋友就唔係咁適宜飲用。嗱，而家開始好飲啦，第3泡開始好飲嘅，開始飲出到個甜味同埋一個茶香帶花香嗰啲咁樣啦。呢個茶咧好特別，每次飲咧佢個層次都唔同。大致上嚟講咧，佢就你飲5泡之後咧，就開始微微有個變化。5泡一個變化，10泡一個變化跟住幾次佢都飲落去都係唔同嘅個感覺。而家開始係咁，成個口都係飆口水咧。我俾大家睇下我哋用啲咩煲水啊嘛我拎過嚟俾大家睇下。呢個炭爐點解用炭爐煲水咧？唔同感覺有好有缺點佢沖出嚟咧嗰個味道咧係特別滑，同埋會比較甘甜嘅，係啦。同埋我哋用嘅咧就係用礦泉水啦，係啦。你最好嚟講而家平嘅話咧，你可以買嗰隻百世山啦，或者係紅色蓋嗰隻農夫啦呢兩隻呢啲都 OK 嘅。咁我因為啲環保炭咧就啱啱用晒咁咧焗住咧就用啲維康炭，哇搞到一大陣嗰啲炭味，焗住都有啲辛苦。呢一隻咧原本我哋你可以喺度入去呢個 QR Code 睇下，呢餅茶原本應該係15蚊一餅嘅而家我哋做5折，係做750蚊餅呢一隻，仲有包郵到順豐站你買滿600蚊就包郵嚟屋企嘛指定地方嘛。越飲就開始越甜啦！呢隻茶頭先我講到咧，講話呢隻茶咧，其實咧呢間茶廠咧係比較混亂嘅。點樣混亂咧？佢可以一張包裝紙咧做幾款茶出嚟嘅，個味道唔同嘅咁我唔知咩原因啦。咁呢批咧就係出口裝，同內銷裝又唔同。咁你哋可以咧，唔好意思一講嘢多個鼻哥就開始塞啦，我做個手術咧就麻麻地。你喺坊間嚟計，或者喺某啲平台你可以睇下，佢就好似冇07年嘅佢有啲06年嘅好平100幾十蚊片都有，呢一隻茶100幾十蚊片都有
你可以揾啲06年啊，有07年你都可以買啲試下啊，買啲8653又好啊，8633應該冇，通常都8653，你可以買一片試下啊。你買咗一片嘅，你就 WhatsApp 我，影俾我睇，跟住我送嗰個嘅茶板俾你試下，咁你就知道乜嘢叫外燒同埋內燒嘅分別啦。啊，兩種唔同嘅味道。嗱，呢一隻我哋點樣浸落去啊？佢都唔會有一種苦澀味出嚟。你喺坊間買嗰啲，一飲落去，嗰啲苦就好似24味咁黐喺你嘅口腔嘅，好澀好鞋嘅。啊，兩種唔同嘅概念。嗱，普洱咧就係有咁得意嘅變化嘅特別啦吓。一張包裝紙，一個茶廠一模一樣嘅茶沖出嚟係兩個味道，唔係我擺個問題啊，亦都唔係對方擺嘅問題啊，大家明啦吓。呢個就係出口同內銷嘅分別啊，因為內銷冇標準啊，點樣嚟定佢係雲南喬木大葉種咧？冇標準啊，個標準就係睇你自己識唔識啊，唔係間茶廠呃你啊，唔係賣茶嗰個呃你，係啊，有時候賣茶俾你嗰個都唔識啊，就係咁簡單。好新鮮嘅呢一隻，好甘嘅呢一隻，喺個茶味咧，喺個口腔度咧，好強。有啲唔適應飲得比較薄嗰啲人咧，就會覺得咦好似有啲苦喎。其實唔係，呢個係茶嘅力度係令你生津。苦嗰啲咧就係好似24味嗰種苦，黐喺口腔度嘅，我啲叫做苦。而家呢一種咧係茶嘅力度吓，成個口腔都係慢慢咧就滲出嚟，喺牙齒度咧，牙縫之間咧喺度滲出嚟嘅吓。我啲嘅茶嘅力度苦，我啲個死苦24味嗰種，飲落口哇嗰種苦味黐喺個口腔度嘅，咁我啲叫做苦啊。有啲人咧唔習慣嘅，飲到我個味道嘅，或者太濃嘅，佢就覺得苦，其實唔係嗰種苦啊。開始浸耐少少。嗱，呢個茶好乾淨啊 ，OK 啊，力度好好。嗱，中意玩開普洱嘅朋友咧，呢隻茶放多幾年咧，會好好飲嘅呢一隻，又乾淨。而家啱啱開始變，呢個時候咧係變得最快嘅時候，一轉紅湯咧就變得好快。好啦，我浸耐少少。咁我哋講下呢一隻。嗱，呢隻陳皮普洱即係呢一隻。嗱，我哋轉咗新包裝啊，靚唔靚仔啊？我哋用爭張貼紙嘅啫，黐埋張貼紙就 OK 啦。我哋以後咧就係咁樣去出啦，係啦。咁亦都係啦，一盒咧係10包裝，係啦。咁而家原價150幾啊，原價唔知150幾。咁我哋而家做緊咧就係108蚊，仲係買2盒送1盒。咁呢個 promo 咧，我哋將會做到今個月10月嘅20號，今日17號啦，仲有3日，係啦，跟住就唔會再有2送1啦吓。呢一隻茶可能有2送1，但係又跟翻係158嗰個價值去做啦，唔會再有買2送1，冇呢個優惠噶啦吓。乜嘢茶可以叫做適宜去儲存咧？咩茶係唔適宜儲存咧？好似呢種茶咁樣，你就適宜去儲存，越擺越耐，越香越純，越甘越滑。有啲茶咧擺落去咧，一啲味都冇嘅，淡如水嘅。我一個太極老師，玩太極嘅，我位先生85歲老人家，拎餅茶過嚟就一啲味都冇。我想話發俾大家睇下嘅，一下子唔記得咗。下次有朋友嚟搵我咧，我都擺定部機喺度咧，影唔到你嘅吓。如果你過嚟嘅話，咁我就擺部機喺度咧，就一路同你對答，我就一路喺度拍咧。呢隻茶係點樣點樣點樣。嗱，好同唔好咧，我就照直講嘅，係啦。咁就係咁樣成日得罪人啊！好慘啊！我個伯伯都擺10幾年啦，一路都係好甘好甜，佢又唔會鞋口啦，又唔會澀啦，咁樣。好啦，呢餅茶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入去呢一度，係啦，可以入去呢一度，而我哋原價15蚊一餅，而家特價咧就係5折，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你可以撳下呢度，撳入去，就會追蹤到我哋噶啦，就唔會話走失咗我哋嘅片噶啦。
YouTube 嘅朋友亦都可以訂閱我哋啦吓，記住同我撳個鐘仔YouTube 嗰度。好啦，我哋今日嘅直播會比較快啲，唔好倒啦，唔好嘥。哎呀，隻珍藏普洱諗住俾大家睇下，係咪珍藏普洱？即係軟年普洱，即係軟年普洱咧，一下子醒唔起，俾阿伯伯買走晒先全部，我又未入罐喎，一下子俾大家睇唔到。咁下次咧，嗰隻唔同嘅，沖出嚟咧係黑色嘅，嗰隻黑掹掹嘅，兩隻唔同。中意嗱嗰隻咧就可以拼喎，如果嗰啲拼落去呢啲咧就唔啱飲嘅，你拼嗰啲熟茶就比較好啲，4:1嘅分量拼落去，拼少少，你就會好好飲噶啦嗰隻茶。嗱，而家去到第7、第8咧，佢帶少少花香嘅呢一隻，因為乾倉啊嘛，佢乾倉咧，佢仲帶有少少乾倉嘅力度會比較強啲嘅。嗱，如果係嗰啲自然倉嗰啲個力度咧就會順啲嘅。好啦，沖埋呢一泡，但我都好少話沖咁多泡。你可以淋下個壺仔啦，等佢起下油缸陳皮普洱啦，係啦，陳皮普洱我哋將會出隻新版嘅，係罐裝嘅、散裝嘅咁又係一罐，應該係咁樣一罐咧有4兩啦4兩裝散裝嘅，係會用啲比較新啲嘅陳皮咧，同埋會用啲新啲嘅普洱去拼出嚟嘅。到時候有一個優惠價俾大家，密切留意。一路沖落去都係咁樣噶啦。但呢隻茶咧，你沖到冇顏色都好咧，都係甘甜嘅。點解會咁甘甜咧？因為呢隻春茶春茶嚟講咧，佢個內涵比較豐富所以嚟講咧，佢就會比較甘甜嘅。真係唔錯，好好飲。而家抵買750蚊餅。好啦，中意飲老啲嘅80年代嘅咁梗係呢一隻啦紅色罐啦中意夠力啲嘅就呢一隻啦，係啦，夠強勁嘅。呢隻係帶陳香嘅話，呢隻帶微微花香嘅呢一隻，呢隻係07年噶嘛到而家都係18年到，係啦，呢一隻係啦，今日乾倉乾淨嘅，冇倉味。呢一隻亦都冇倉味，有陳香味，大甜都係潤。好啦，呢一隻陳皮普洱最後3天去到20號之後咧，佢就冇咗呢個108蚊買2送1嘅優惠噶啦我哋正價係150幾蚊一盒嘅。好啦，今日講到呢一度，分享到呢一度啦，好多謝大家嘅支持，拜拜。